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嚟收聽職場廣播劇。好多人以為升咗做中層，有個 title 叫 senior 或者 manager 就係上咗岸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個比喻呢？其實中層嘅真相就好似一件壽司，上面嚿魚生就係 boss，佢哋通常都係多嚿魚，即係多鬼魚啊！除咗增加負擔之外，都冇乜實際用途。下面嗰層就係下屬，似係成嚿飯咁咯。叫都未必喐，雖然係根基，但係碎起上嚟真係散到你救唔到啊！阿葵，點解個客仲未簽單嘅？你係咪冇讀錯下面班人啊 boss， 其實份單仲爭大老闆簽名。我唔理啊，總之聽朝我要見到份合約。係你呢個中層冇領導能力啊？定係你下面班人係垃圾啊？寫份20頁嘅 report 解釋個原因俾我聽，你快同我搞掂佢啊 Nancy 啊，啱啱 boss 嚟咗搵我，我想交代翻俾你知佢有啲咩最新要求啊。葵姐，唔好意思啊，我今晚要同男朋友慶祝3週年啊，份 report 我聽日先至整到俾你啦。你係 manager，你頂得住嘅，唔該晒。大家睇到啦，上面多嚿魚嘅 boss 淨係識得施壓，幫唔到就不特止啊，仲要加重負擔，完全唔理現實。下面成嚿飯嘅下屬，一係踢都踢唔喐，一係遇到壓力就散晒，最後所有嘢都落喺我呢一層身上。我唔單止要頂住上面嘅無理要求，仲要幫下面執手尾。May 姐，我覺得我呢嚿壽司就快被夾到變形啦，上面又要急，下面又唔喐。阿葵，你要記住啊，做壽司最緊要嘅係咩啊？唔係嚿魚生，亦都唔係嚿飯啊，而係你嗰陣 wasabi 嘅辣味啊！你要夠辣，上面先至唔敢隨便踩落嚟，下面先會乖乖地聽你支笛。中層唔係要做救世主啊，你攬晒所有嘢上身，辛苦嘅就淨係你自己。各位，May 姐講得啱，或者我真係要有啲辣味，霸氣先至搞得掂。好啦，肚餓嚕，食 lunch 先，拜拜。如果大家遇到職場煩惱，都可以好似我咁食餐好，千祈唔好虧待自己啊！你哋有冇遇過一啲夾喺中間好難做嘅時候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啦，拜拜。